歡迎大家翻到嚟16.AI 嘅 channel 啦，我嘅16。咁今日咧，香港嘅 AI 界咧就迎嚟一大嘅喜訊啦，就係香港人咧終於可以喺唔需要 VPN 嘅情況下啦，亦都唔需要啲外國支付方法嘅情況下咧，可以 access 到 Gemini 啦。咁Gemini 官方宣布啦，話佢哋會開放 Web App 啦，同埋一啲mobile app 咧都會俾到香港用家用啦。咁就包括咗係企業啦、開發者啦，或者係其他嘅用家都可以用嘅。咁喺呢個新聞稿之前咧，其實企業嘅用家咧，即係 Google Workspace 用家啦，係一開始咧就已經可以用到 Gemini 嘅啦。咁就係 anyway 啦，呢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direction 啦。咁而佢哋都話咧，佢哋嘅人工智能系統咧係會同其他嘅 application 咧係做翻整合嘅。咁其實佢哋 refer to 啲乜嘢 application 咧，就係一啲可能大家已經用開嘅，可能係 Gmail 啊，或者 Drive 啊，或者係 Slides 啊、Docs 啊、Sheets 啊呢一類咁嘅 application 咧做整合。咁但係實際上面咧係點樣用咧？老實講我都唔知，因為我都冇特別用開 Gemini 啦，同埋都冇買 Google Workspace 去做嗰個 integration 嘅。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對大家嚟講都係一個喜訊啦。咁但係咧暫時嚟講就用戶實測咧係都好似都未攞到一啲 reply 咧 from Gemini，因為其實呢個網站咧係不嬲都上到啦。咁但係當如果你係香港嘅 IP、香港嘅用家去 prompt 佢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唔會出到一個回覆嘅。咁而 anyway。暫時咧都仲未知道佢呢個開放俾香港用戶咧，會唔會係一啲閹割版啦？包括係咪真係俾一啲最 latest 嘅 model 你用啦？嗰個 output 嘅 quality 係唔係同外國嘅 Gemini 咧係同一樣嘢啦？同埋都更加緊要咧，對於一啲即係好似我呢啲 developer 嚟講咧，究竟會唔會有 anti-gravity 可以用咧？咁in case 你唔知咩係 anti-gravity 嘅話咧，其實佢係一個 for 一啲developer 啦或者 engineer 咧去揼一個web application 啦，或者係其他嘅 application 或者其他 workflow 咧嘅 software 嚟嘅。咁我哋叫佢做一個 IDE 啦，一個 development 嘅 environment 啦。呢個 software 嘅定位咧，其實會係同 OpenAI 嘅 Codex 啦，同埋 Anthropic 嘅 Claude Code 咧係做一個競爭對手嘅。而呢一樣嘢咧，之前咧喺 Google Workspace Business 嗰邊嘅 owners 咧，其實如果只要你嘅 region 咧係香港嘅話咧，其實佢就算你課咗金咧，佢係都唔會俾你用嘅。咁而呢一個今次嚟講，會唔會全面開放咧？係暫時就未知道啦。而 back to 翻呢篇新聞稿入邊啦，我自己認為咧就會呢篇新聞稿咧可能會令到一啲即係美國其他嘅 top tier 嘅 LLM 嘅 provider 啦，例如係 OpenAI 啦，或者係 Anthropic 咧，會有些少壓力啦。因為其實而家 Google 做呢一步咧係食咗香港嘅頭啖湯嘅。而會唔會令到其他嘅 AI provider 咧都即係想做埋香港嘅生意咧？咁因為佢哋之前可能因為有某啲 compliance 嘅問題咧而冇咁做啦。咁但係而家 Google for whatever reason 就選擇去都唔係話第一個做。咁因為 Grok 嗰啲啊，其實有啲部分嘅 AI provider 咧都已經係做緊。但係咧作為一個 top tier 嘅 LLM 嘅model provider 咧，咁其實Gemini 咧就算係第一個啦。咁會唔會令到其他兩間廠佢哋都即係想做埋香港嘅生意咧？咁就我個人認為係會有少少嘅。咁將來日子會點就唔知啦。但係即係對香港用家嚟講咧，都係一大喜訊啊！咁就以後大家唔使左裝右裝啲 VPN 啊，又話要一啲冇外國 payment 嘅 method 咧就用唔到啊。會一個即係將成個香港人咧 access 咧一個 top tier AI model 嘅門檻咧都降低咗好多嘅。咁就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中意呢條片嘅話咧，記得subscribe 啦、like 呢個 video 啦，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啦。我哋下條片再見，thank you。